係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Musaina，幾多歲啊？我今年27歲，27歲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，有冇我未男朋友啊？結婚。啊，冇男朋友。冇啊，朋友。好，冇啊，你之前做嘢喺邊度啊？呢個係黃大仙黃大仙做咗幾多年啊5年， ？5年，呢個照顧乜嘢啊？照顧寶寶，最餸買餸，整乾淨屋企。黃大仙整乾淨屋企。婆婆幾多歲啊？70，婆婆75歲。係好啊，咁婆婆識唔識行路㗎？唔行，寶寶唔識行。唔行，唔行。咁平時婆婆喺邊度啊？瞓喺床度啊？寶寶瞓覺有房啊，自己有房，寶寶自己有房。自己有房。咁婆婆點樣起身沖涼啊？有幫洗面、洗牙、沖涼啊，有寶寶沖涼、洗面，姐姐你幫手係咪啊？係呀，好，咁即係你要抱婆婆係咪啊？要唔要抱婆婆起身啊？起身要抱，有起係咪身抱婆婆起身啊？有起身，好，婆婆要唔要坐輪椅㗎？有 Miss apa bantu kursi roda itu apa ya Miss? Aku lupa. 有咗輪椅係咪啊？Yang kami 有坐輪椅，咁要唔要同婆婆落街㗎？要唔要去街啊？同婆婆去街？去 kenapa 公 Julia? 園？要唔要去公園㗎？同婆婆去街市，去公園。有喺公園，同婆婆一齊去係咪啊？幫寶寶喺公園，喺廁所，喺街市，好。喂寶寶按摩，喂寶寶做運動，做運動。係好，咁姐姐你有婆婆有冇先生喺屋企啊？有先生，先生一個兩個？一一個先生。好，冇公公嘅。冇公公。好啊，咁你識煮咩飯啊，姐姐？煮飯。你識煮乜嘢餸啊？煲湯。Kodong, cingkai, cintan, cuyuk, liko, panggijautan, pucuk. 之前婆婆識唔識講嘢㗎？Bisa kong 唔識講嘢。 bobo. 婆婆唔識講嘢，咁你就望住佢幫手沖涼咁樣係咪啊？你照顧佢。好，咁姐姐你驚唔驚狗㗎？唔驚狗。你之前放假係一個禮拜一次？一個禮拜一次。一個禮拜一次，放星期幾啊？星期日。好。好啊，好。咁姐姐你有自己房係咪啊？之前你自己瞓覺嘅係咪啊？係，自己瞓覺。自己瞓覺。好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。